星期日唔開門咩？急症室。嗰度間係咪急症室？嗰急症室就24都開運，醫院就都唔開啊，星期日。跟住嗰啲重傷嘅病人，急症室會開，唔通重傷等到開餐先得㗎嘛？因為我哋嗰個地方你新樓兩樣啊？出嚟啦！喺度打個足球班，全部俾你換動作嬲門啊！我呢個動作，仲要係呢個扭呢個出去嘅時候，試一悶鑊啊！試佢，認後嘅我又。咩望到我？食啦呢嚿嘢得啦嘛，表面㗎。我哋就食過呢個拼盤，個靚花，剪片佢有得剪片我 upload。我唔係剪片我唔係同你講啊，有得 upload 新片會唔會上正因為台灣嘅性價比都係低，因為6日嗰啲係平，因為慳時間即係高啊。台灣都唔平，近咯，台灣機票平咯，係啊。機票平啊，去酒店貴翻嚟。8000蚊就得嘅。不過我哋而家4個人住咧，佢應該少咁樣台灣住民宿咧，乾淨，污糟，哦，都貴啊，哦，都貴。台灣嘅酒店好啊。哇！真係咁喎，即係其實我又上次喺東京咧同佢哋玩咧，同喺呢度咧，我諗喺呢度又好開心過喺東京。你個人有個既定嘅諗法啫。呢個人有好多地方唔好玩，睇下咪剪一條公路。好似佢哋啦。Попался! Одни голики в команде. По объявлению.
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